大家好，歡迎翻嚟我哋嘅精油私打 Talk。你好，Wendy 老師。你好啊，Cindy 老師。咁上一集係，呢，我哋係總結咗頭療係啲乜嘢啦，嗯點解呢會俾人哋呢可以安靜落嚟啦。咁呢一集呢，我哋不如將佢呢落地到最普遍嘅一個主題，嗯，壓力，仲有係情緒放鬆。係。其實咧，瞓得唔好嘅人咧就唔止一款嘅，其實應該都可以總結出幾款嘅喎。不如 Wendy 老師你幫我哋總結一下。咁我總結到三種類型，一個嗯。呢就係入睡困難，另外一個呢就係晚黑容易醒，再嗯。嚟呢就係瞓得唔冧。咁我哋嘅聽眾朋友咧，或者都可以自己或者幫自己嘅家人朋友對號入座一下啦。係啊，如果你真係有瞓覺嘅問題嘅話咧，咁就好好聽我哋去分析一下我哋每一款唔同嘅型咧，究竟佢哋有啲咩特點嘅。咁其實咧，第一個款咧就係入睡困難啦。呢一種人咧，佢哋經常嘅情況咧，都會係覺得個腦好似停唔到落嚟。越瞓咧就越清醒。我成日都聽到咧有一種描述咧，就係話只要超過11點瞓唔着嘅話咧，就嚟噶啦，開始噶啦，翻來覆去一路捱到2、3點先至可以有少少睡意嘅。咁如果第二日要翻工嗰啲咧就痛苦啦，因為咧可能成晚都係得2、3個鐘頭瞓嘅啫，6點7點又準備話要趕起身翻工。咁喺我哋中醫嘅理論嚟講咧，呢個咧係肝膽嘅節律出現咗障礙，尤其係有一啲人咧喺某一段時間係特別難入睡嘅，即係話我哋所講嘅11點鐘到1點，呢個係屬於膽。1點到3點呢個係屬於肝，通常肝膽失於疏泄，情緒嘅問題，甚至係荷爾蒙嘅影響咧，都會有機會令到我哋入睡困難㗎。嗯，係啊，咁所以呢一集呢，我哋先唔好做深入嘅辯證，嗯，先講下呢，你點樣樣去觀察自己，點樣樣用頭療呢嚟到切換嘅。咁不如 Wendy 老師同我哋講下第二款夜晚成日醒㗎啦。好啊，咁第二款呢，佢係瞓得着啊，但係呢，嗯，一到咁上下時間呢就醒啦。有啲人呢，醒咗之後呢，就係可以瞓得翻，但係呢，有啲呢，佢過咗1、2個鐘頭呢，佢又醒。有時呢，醒咗係想去廁所，嗯，有時呢，就冇事做，咁啊就嗯，係瞓喺度。總之就係好難再重新入睡。咁呢一類型呢，喺中醫裏邊常見嘅呢，就會諗到陰血不足、神不守舍，尤其係呢，瞓得唔安穩。咁如果喺下半夜更加明顯嘅呢，咁就好可能呢，會牽涉到腎啊、肺啊等唔同嘅臟腑啦。係。所以咧，最終都係要睇人睇整體嘅狀態嘅。咁我哋咧今日咧都會係有一個分享咧，係教我哋嘅聽眾朋友咧係點樣去幫自己做一個自我觀察。咁當然就唔係代替個性化嘅治療啦。咁喺第三種咧就係嗰啲瞓得唔冧啊。通常呢一啲咧佢哋都係夢多早醒，醒咗咧就好似冇瞓過咁。瞓就係瞓啦，但係第二日起身咧特別攰嘅，個腦咧好似蒙查查一嚿雲咁。咁中醫咧就話呢一類咧，經常都會同脾胃有關。我哋中醫有一句話咧，就叫做胃不和則睡不安，即係話如果你喺瞓覺嘅時候，你個胃仍然都仲未排空。好多時候咧，我哋現代人嘅生活節奏比較快，咁尤其是對於食晚飯呢件事咧，都係比較慢嘅。如果你嘅晚飯咧推到成8點9點先至食嘅話，咁你食完都講緊就嚟瞓覺啦。咁你個胃都仲未排空，咁你又點可能可以瞓得好咧？因為你個胃如果係仲有嘢食喺度嘅時候咧，你係需要大量嘅血液去幫助消化，咁你啲血都唔能夠歸肝。人餓血歸於肝，咁呢個情況之下，你唔可能會有一個好嘅睡眠嘅。通常呢一啲情況咧，我哋嘅睡眠咧，就算俾你瞓得着都好啦，你都會好容易會有好多夢啦、易醒啦，同埋瞓覺咧，好似醒咗之後好似昏昏沉沉，好似覺得個人好似好重咁樣。通常呢啲咧就係話你個脾已經
比較虛啦，身體嘅水濕已經冇辦法排出嚟，所以你就會有一種好似瞓極都唔夠攰賴賴嘅感覺。咁所以睡眠嘅質量唔好咧，咁你朝早又點會有精神咧？咁做決策咪會有好多問題咯。係啊，咁睡眠咧真係好值得要好好咁處理嘅。翻嚟我哋呢一集嘅重點啦，頭療對呢三種情況有咩幫助呢？我覺得頭療嘅價值咧就係佢能夠幫你從一個緊張嘅模式切換到去一個放鬆嘅模式，而且呢個緊咧經常都會喺個頭嗰度嘅。係啊，咁眉心、太陽穴、下頜、後頸、頭皮，好多人咧都覺得咧不自覺咁樣有繃緊嘅狀態嘅。冇錯冇錯，咁今日咧，我哋會俾大家一個好簡單嘅自我檢測，判斷一下自己係唔係需要做頭療嘅嗰一類啊。好啊，三個關鍵點，一個加分點。咦，大家一定要好好聽下咯喎。係先講第一個關鍵點先。係啊，咁就係眉心、太陽穴。咁好多人咧個眉心咧係會不自覺咁樣繃緊嘅。咁你可以用手輕輕喺額頭橫向梳開。咁如果你一梳咧就覺得哇好鬆，咁即係代表咧呢一度咧係長期都係掹緊住嘅。太陽穴亦都係輕輕咁講一下咧，如果有嗰種酸脹緊嘅感覺咧，亦都提示你係需要放鬆啦。好多時候咧會見到有啲人啊眉頭深鎖，中間咧眉中間咧會有兩洞嘅咁樣，咁呢啲咧多數都係經常比較緊張，同埋成日都會諗嘢嘅人啊，一諗嘢就開始好緊張嚇，咁呢啲咧多數係眉心同埋太陽穴都會比較繃緊嘅。係啊，其實好多人咧，佢哋係會有不自覺咁樣皺眉頭嘅，所以咧，其實我哋要多啲去照下鏡，多啲睇下自己嘅面部表情肌。如果係有啲乜嘢唔妥嘅時候咧，你要將佢撥翻平啦，同埋咧多啲對住塊鏡咧要笑嚇。一個自我意識係要開心嘅。冇錯。咁另外咧一個自測嘅地方咧，大家可以去睇下自己嘅牙關啊。咬牙切齒。咁有一啲人咧，平時咧其實就算佢哋喺唔同人哋講嘢嘅時候，比較放鬆嘅時間，其實佢哋個牙骹咧都係不自覺咁樣咬緊咗嘅。大家而家可以留意一下自己係咪咬實咗自己嘅牙骹呵。如果係嘅話咧，咁就要注意啦。咁呢個可能咧係你嘅消化已經開始出現咗啲問題，脾胃開始有少少問題啦。咁夜晚黑咧，有啲人係會磨牙嘅喎。咁呢樣嘢你自己未必會知嘅，不過瞓喺你旁邊嗰個咧，或者就會好清楚啦。咁多數咧呢啲咧，我哋可以摸下兩邊個腮位啦。如果咧摸落去係硬嘅、緊嘅，甚至有啲酸軟嘅感覺，咁好多時候呢啲咧係同壓力呢個脾胃係有好大嘅關係嘅。咁第三個部位咧就係你可以咧去摸一下你嘅枕骨下面嗰圈，如果咧係好似有啲硬硬地啊，有啲酸啊、冤啊咁嘅感覺，甚至一撳落去嘅時候咧有牽拉到去個頭部嘅。咁呢一個咧就好常見嘅，就係後頸肌肉過緊咧，連住你嘅頭皮一齊拉緊啦。好多時候咧，有時我哋去留意下嗰啲人冇頭髮嗰啲咧，其實你係可以睇得到佢哋個後尾枕嗰度有個位係特別凹嘅，同埋咧嗰兩條筋係扯實嘅。咁多數呢啲咧都係好適合做頭療啦。其實我哋當然有頭髮，有時唔係咁明顯，但係自己其實係可以摸得到噶啦。Wendy 老師同我哋講埋個加分點啦。加分點就係我哋嘅耳後邊嘅嗰個耳後高骨嘅地方，大家可以咧一齊摸一下嘅，即係喺你嘅耳後高骨嘅地方咧，好多人都會有一啲結節啦，甚至會谷起一塊硬硬厚厚嘅一嚿一啲好似一嚿肥肉咁樣嘅。但係咧摸落去咧係特別緊嘅，而且咧你稍微用少少力撳落去咧，會有少少酸啦。咁呢個地方咧，通常咧都係一個病灶點嚟嘅。咁如果你喺呢一度咧有好明顯嘅繃緊啊、拉緊啊，通常咧係需要咧從疏通同埋放鬆開始嘅。
冇錯，其實咧喺我哋嘅耳後呢一段咧，都係屬於我哋個膽經嘅地方，我哋膽經經過嘅地方。所以如果你呢一圈咧係有明顯嘅壓痛感咧，咁就真係要注意一下個肝膽嘅排毒同埋嗰個疏通啦。咁所以咧總結一下咧，如果你喺呢幾個地方，譬如眉心、太陽穴兩邊嘅牙骹、後頸、耳後高骨嘅地方，其中嘅兩項以上嘅，而且咧都係有好明顯嘅緊、酸、脹、硬，咁你其實咧就係非常之適合做頭療啦。冇錯，而且你會發現咧喺呢啲地方咧，你都會有一啲屬於氣結啊，我哋叫做，即係你摸落去酸酸脹脹啊、痛啊，甚至係有一啲結節喺度嘅。咁呢啲咧往往都係同某一種類型嘅瞓覺唔好係相連嘅。即係話好似頭先我哋講嘅嗰個耳後高骨啦，如果你摸到係會有啲氣結嘅地方，脹起啊，或者一嚿肉啊，或者係撳落去酸軟啊，呢個咧係同我哋個肝膽有關咯。係啦，咁所以其實今日呢一個方法俾聽眾朋友咧，就係幫助你哋去揾到一啲屬於自己嘅氣結嘅地方，咁我哋有更好嘅方式嚟去幫助解決呢一個問題。所以我哋今日之後先學下咧點樣去自我檢測。冇錯，咁究竟頭療應該點樣做呢？喺屋企我哋點樣做先安全同埋有效呢？Wendy 老師，不如我哋將呢一啲內容放喺下一集啦，而且下一集呢，我哋會用一個特別嘅方式帶大家一齊做頭療嘅。仲有一點呢，就係下一集呢，我哋應該要將點樣揀油呢，再細節啲咁樣去同大家分享一下，例如乜嘢氣味適合你啊，點樣配搭會更加舒服，點樣用先最安全啊，等等嘅。好啊，咁今日呢一集呢，就先到呢一度啦。你可以先做下自我檢測，揾出自己嘅氣結位置。係，咁跟住下一集呢，我哋就可以開始頭療點樣做啦，一齊將呢一啲路線全部揾完整。咁我哋下集見啦，下集再見，拜拜。拜拜。